仲有表未演。變完喎，頭先估下佢有幾多張面呢？嗱，留心睇下，一陣間咧，我哋會有啲問答遊戲嘅喎，小朋友留意啊！睇下師傅變過啲咩面啊！啊，而家要變個好惡嘅面出嚟喎！而家我哋有請阿莫師傅，鼓掌鼓掌，係啦！今日好難得啊，三個師傅一齊出場啊！啊！有嚟喎，原來當真嘅喎！哦，真係孫悟空㗎，72變出嚟啦！陳師傅變咩？哦，變個黑炭頭變出嚟喎！孫悟空。呢個真係孫悟空啊！個手揸住嗰支係乜嘢咧？小朋友知唔知啊？小朋友知唔知咩嚟㗎先？係啦，啱啱記住送禮物俾你好嘛？啊，金剛棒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嗱，所以我哋嘅川劇咧，唔係直指咧係咁樣淨係變面嘅，原來咧要配合咧，我哋有好多元素嘅，武術啦、雜耍啦、魔術啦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真係好多謝。